Hi, welcome to the 23rd Udine Far East Film Festival, and thank you all for watching the film Zero to Hero, part of our Hong Kong New Talents program. My name is Kevin Ma. I am the host of this Q&A. Today we have two very special guests with us. On the far left, he is making his feature film debut with a performance at So Wa Wei, a breakthrough performance. Please say hi to Leung Chung Han. Hello， 各位好啊！各位烏甸尼嘅觀眾，大家好，我係梁仲恒，喺呢部電影入邊飾演蘇華偉。Next to him, he began his career as a scriptwriter. Then he co-directed several films, including Lover's Discourse, and now he's making his solo directorial debut with this film. Please welcome director Jimmy Wang. Hello， 大家好，我係 Jimmy 尹志文。咁今次係我第一次以個人身份去執導一部電影啦。咁希望大家烏甸尼嘅朋友會喜歡。好，咁我哋就開始啦。第一個問題就問導演先啦。點解會拍一套蘇華偉嘅電影咧？個 idea 喺邊度嚟嘅咧？其實個 idea 都已經醖釀咗好多年嘅啦。其實可能喺2013年嘅時候，我睇到關於蘇華偉嘅報導，咁就覺得好熱血嘅一個故事。咁當其時其實整個社會嘅感覺就係成日流傳一句説話，就係輸在起跑線。咁我覺得點解個社會會充斥住一種咁嘅氣氛？但係每一個家長好似都想佢哋嘅小朋友做每一件事都好似要領先人哋一步，會比較着數，會容易達到成功。咁我睇完蘇華偉嘅故事就覺得，其實佢就係一個好活生生嘅一個人版，就係話俾佢聽，因為佢係一個天生殘障嘅小朋友。咁佢一個咁嘅小朋友到佢成長，最後佢成為咗一個殘奧會嘅一個金牌嘅跑手，一個打破咗世界冠軍嘅一個紀錄嘅一個運動員。咁我覺得佢嘅故事好值得去宣揚俾大家。如果透過一部電影去呈現咗呢個故事，希望觀眾睇完嘅時候會有翻一份振奮。希望佢哋即係唔好介意每一樣嘢都一定要喺領先嘅狀態去開始咯。其實落後嘅時候，可能未必唔係一個動力去令到你追上前嘅一個好好嘅訊息，我覺得。咁但係故事點解係會用佢同佢媽媽嘅關係作為呢個中心咧？其實當我有個咁嘅構思嘅時候，我第一時間就開始搜集佢嘅資料啦。其實好多網上高嘅片段，去關於蘇華偉嘅訪問又好啊，一啲紀錄片又好咧，其實好多時都會出現咗佢媽咪喺佢身邊。咁你會覺得好得意啊！你見到佢哋訪問之間，佢同媽咪嗰種肢體啊、眼神啊、溝通，咁你會覺得佢哋兩個好緊密啊！咁跟住我就開始就做完一啲資料搜集之後，就開始去接觸佢哋。咁接觸嘅過程裏邊，你就好明確地，其實呢兩個人係同一條命嚟嘅，即係其實佢哋永遠都黐住喺大家身邊，永遠都係為對方扶持咯。我諗某程度上，蘇華偉嘅成長可能經歷咗好多難關，佢媽咪去幫咗佢好多，但係同時間其實媽咪有咁嘅小朋友，佢點樣去從一個生咗一個殘障嘅小朋友嗰種內疚，或者點樣去處理呢件事嘅時候，相對地蘇華偉又俾咗一份力量佢成為咗更好嘅一個蘇媽。咁我覺得呢件事好係兩個人都係From zero to hero 嘅一個例子嚟嘅，所以後尾我就決定不如既然佢哋之間咁親密、咁互相扶持，咁個故事就由佢哋兩個人去一齊發展咯。咁炳你嘅事業係從舞台開始啦。咁點樣遇到呢一次演呢個電影嘅機會咧？其實咧，首先第一個要多謝嘅人咧，就係柯偉林先生。其實係佢咧介紹我俾導演認識嘅。咁就係咁樣咯。咁有一次我哋就約出嚟食飯，當時我都仲未知道原來佢籌備緊呢套電影嘅。咁佢就即係當見下朋友啊，食飯咁樣認識下我先咯。咁就由嗰餐飯開始就佢就揾我去 casting， 咁然之後就接咗呢部電影啦。咁揾呢個蘇華偉嘅演員個過程係咪有冇好難？係咪好？我記得幾年前有唔知咩上網有一個係應該係 Film Mark 嗰陣嘅，你導演同吳君如喺舞台喺個台喎，跟住話我哋都未揾到個蘇華偉，咁係咪真係好難揾蘇華偉呢個演員？其實嗰時喺 Film Mark 咧，其實我已經認識咗佢㗎。其實係我哋係未落實係咪用佢嘅，咁都周旋咗好耐，究竟係咪揾阿炳去演繹呢個人？但係其實
我覺得冥冥中係有種，因為話其實佢個朋友介紹佢俾我認識嘅時候，講緊係好幾年前嘅。其實嗰時其實我只不過係一個好初步諗住想拍蘇樺偉一個故事，咁就有朋友就介紹佢俾我認識。到最尾其實大家可能因為又要配合其他演員啦，係咪佢真係可能演繹到呢個角色啊？我哋有試過好多訓練啊，甚至我揾咗個朋友同佢一齊拍咗一條模仿蘇樺偉嘅一段短片，去同公司嘅唔同投資方啊或者製作人去介紹佢啊。咁經歷咗一段好長時間，決定真係好啦，真係揾阿炳去演繹。咁我亦都覺得佢演繹得非常之好，係啊。咁我呢個就兩個都問嘅。咁吳君如佢除咗係女主角之外，佢都係監製啦。咁你哋同佢嘅合作係點咧？或者今次阿炳答先。其實我接觸嘅阿姐咧，其實我就少啲喺即係監製嗰個崗位，即係接觸到監製呢個崗位嘅佢。其實我多數都係接觸演員呢個角色嘅佢啦。咁佢俾我嘅感覺係第一佢好專業啦，第二就係佢好尊重對手嘅，即係佢好似即係譬如你講經驗啊或者能力啊，佢一定係比我多嘅。因為其實我第一次拍長片啫嘛，但係佢都會問我呢一場戲到底你會想點樣處理啊？或者你覺得點樣做會好啲啊？因為始終演戲都唔係一個人嘅事，係你同你對手之間究竟可唔可以令到嗰個 moment 發生？咁我覺得阿姐係好明白呢樣嘢嘅，所以佢係一個即係我係一個超級後輩啦，但係佢都好尊重我作為一個演員，究竟我點樣睇嗰場戲咯？導演咧，我其實認識君如就以前佢有一部戲叫《金雞》佢主演嘅，咁嗰時我就係嗰部戲嘅副導演，咁嗰時已經認識佢啦，覺得佢個人好幽默，好有活力啊！咁跟住我決定拍呢個故事嘅時候，就揾佢不如用佢去演呢個蘇媽，兼提出不如你做監製啦，因為其實佢喺電影行裏邊即係打滾咗咁多年，好有經驗。咁佢又主演過，又監製過好多戲。咁我覺得嘗試不如揾佢去試下做呢部戲嘅監製，睇佢肯唔肯。咁佢一口就應承咗。咁個過程裏邊，其實佢唔單止我哋喺電影裏邊睇到佢演出嗰部分好精彩之外，其實喺個過程裏邊又特別喺前期嘅籌備，其實佢對劇本係好有要求嘅，即係佢不停喺度揾機會去試下可唔可以同我一齊商討裏邊嘅劇情，無論佢個角色又好啊，整個其他阿蘇樺偉嘅角色又好啊，其他所有嘢嘅情節，佢都諗好多個角度去嘗試帶領我去諗多幾步，諗啲唔同嘅方向嘅可能性。咁呢樣嘢係我好慶幸遇到個咁嘅監製嘅，即係佢會幫咗我喺劇本創作上高，同埋可能到製作嘅時候，佢又提出咗好多佢嘅經驗啊，一啲意見，或者可能例如某一啲重要嘅嘢，你可能點樣去處理咗先，或者點處理？咁因為我始終作為一個導演，都唔算係一個好有經驗。咁我覺得呢方面去俾到好多資訊俾我，去發展出嚟咯。我覺得呢樣嘢係好難得。咁你個創作過程嗰陣，蘇樺偉同佢屋企人有幾多參與咧？其實我好快已經聯絡上蘇樺偉同佢媽咪嘅啦。咁跟住其實蘇樺偉本身因為佢比較個人係內斂，同埋佢口齒唔係好清嘅。咁佢表達上高就好少會話講到好多嘢。相反地，蘇媽係一個好健談嘅人。咁佢會俾好多關於佢哋成長嘅所有嘢，甚至佢自己細個時候嘅一啲故事，一啲佢自己嘅背景俾我知道，令到我更加可能從中去揾到更多關於呢個故事嘅素材咯。我覺得咁蘇媽係一個好不單止健談，佢仲好幫手嘅一個人咯。咁因為除咗佢哋家庭有關之外，其實可能牽涉咗啊蘇樺偉嘅隊友啊、教練啊，甚至一啲運動嘅部門啊，咁佢都用咗好多方法去幫我去聯絡佢哋啊，甚至可能捉住陪我一齊去見個教練啊，同大家傾偈啊，即係
等我可以知道更多呢個故事裏邊嘅一啲點滴，令可以放到個戲裏邊咯。咁阿炳今次呢個演出，我諗最 impressive 嘅就係唔係淨係一個模仿蘇華偉嘅過程，你點樣揾今次呢一個演出，即係點樣去揾呢個角色出嚟咧？我估其實模仿係我切入呢一個角色嘅第一步啦，因為始終偉仔佢真係有身體上邊嘅缺陷，而我要去演繹呢一個角色嘅時候咧，我一定要喺外在嗰度呈現到呢一樣嘢先啦，呢個係第一步啦。但係我喺拍嘅過程入邊咧，我成日都會問自己嘅，即係如果啲觀眾要去睇蘇華偉嘅故事，咁點解佢唔去睇蘇華偉咧？佢要睇我去演蘇華偉咧？咁呢一個就係我拍緊嘅時候問得自己最多嘅問題咯。咁我俾自己答案就係因為其實呢套戲入邊有好多好 dramatic 嘅 moment 啦，而真實嘅偉仔經歷呢啲 moment 嘅時候，冇人知道究竟佢係會點樣反應，又或者可能喺佢真實嘅生活入邊，好似我哋部戲有一場咧係要同媽咪可能講翻佢咁多年嚟屈喺心入邊嘅嘢啊，或者佢直頭會鬧媽咪嘅咁樣樣，可能真實嘅偉仔唔會咁做嘅喎，咁就要靠我呢個演員透過我嘅想像去呈現呢一啲面向嘅蘇華偉俾觀眾咯，而呢一啲面向嘅蘇華偉可能喺紀錄片啊或者佢自己嘅訪問入邊係唔會見到嘅咯。咁你喺揾嗰個過程，你有冇同佢溝通啊？你同佢花幾多時間？有啊，因為其實我同佢係住得好近嘅，所以我有約佢出去跑下步啊，食下早餐啊，打下機啊，因為佢係中意玩嗰啲足球遊戲嘅。咁佢生日嘅時候，我就買咗隻 game 送俾佢咯，跟住我哋一齊玩咁樣。其實幾有趣嘅，我想補充少少，即係佢係我揾到佢嘅時候，發覺原來佢係同真個蘇華偉住喺同一條村裏邊，大家嘅成長都喺好接近嘅環境裏邊。其實大家亦都好幾次，即係喺佢成長嘅時候遇過蘇華偉。咁我覺得呢樣嘢好一份緣分。同埋其實我都想補充有少少，阿炳除咗佢自己去點樣去揣摩蘇華偉嘅角色之外，其實佢幫咗我，同埋幫咗其實戲裏邊仲有一個年輕嘅蘇華偉嘅演員。其實阿炳都做咗一個好嘅角色，去令到佢同另外嗰個演員點樣去變成同一個人。但係亦都因為嗰位演員其實有得15歲，叫楊洋，咁佢演戲經驗其實係好少嘅啫，甚至係冇一種演戲嘅技巧喺裏邊。咁佢要去演繹一種蘇華偉一種可能有啲殘障啊，説話有啲口齒不清啊，嗰種方式嘅時候，我係好多時候揾咗阿炳去一齊參與呢件事，一齊可能教佢，或者大家揾一個大家都演繹到嘅通去演繹蘇華偉，咁令到觀眾睇嘅時候就會好覺得呢個人係同一個人嚟嘅，呢兩個人。所以我覺得呢一點係重要過我哋係咪真係扮得好似偉仔咯。反而最重要嘅就係我哋喺套戲入邊一開始要 set up 一個 language 啦，我會話 OK， 即係觀眾睇套戲嘅時候就知道哦，呢一個 language 就係偉仔啦。咁我相信如果唔係真係太過離譜嘅話咧，其實觀眾喺睇嘅過程入邊，其實佢唔會真係 question。哦，佢都扮唔似喎，呢個位佢扮都唔似喎，咁樣咯。咁所以揾我同埋比較年輕嘅嗰個演員楊洋嗰個演法嘅相似嘅程度咧，係比較重要，我覺得。咁今次導演係第一次自己一個做導演啦，即係之前都係co-direct 嘅。咁今次個過程有冇咩唔同啊？定係其實有冇咩壓力咧？壓力就一定有啦，做導演我覺得。但係即係相對地，以往可能有阿 Derek 陪我一齊做導演嘅時候，可能少咗一個人會同你去好專注地，任何時候都諗緊一個故事咯。可能因為我始終當我睇導演嘅時候，我會全心諗好多嘅時候，可能我身邊嘅唔同部門嘅人，佢哋都有佢哋嘅工作，佢哋都要諗佢哋嘅事情，咁可能就少咗一個好似伴侶嘅一個人去同你去無時無刻去溝通咯。但係亦都係一個好嘅機會，令到我覺得咦可以多一個磨練俾自己，去試下自己處理晒好多嘅事情，
咁同埋再試下可能原來有啲工作有啲嘢可以揾其他部門嘅同事去處理，去一齊去研究，可能編劇啊，可能好似君如呢個監製嘅角色，一個演員嘅角色，多啲同佢哋溝通。咁我又覺得壓力又相對地完成咗之後，又唔比預期中叫做順利咯，我覺得。咁呢套又覺得我好欣賞嘅地方就係其實套戲對於呢個香港嘅運動員嘅難，即係嘅挑戰啦、困難啦，係好誠實咁去寫呢樣嘢嘅。呢樣嘢係咪其實咁啱係喺蘇華偉古仔度，定係其實一開始係想講呢樣嘢咧？其實喺好初期去睇關於蘇華偉嘅資料嘅時候，已經好明確地有呢個信息係想擺喺個戲裏邊，因為其實唔好話睇到蘇華偉嘅故事，其實我作為一個香港人又好，普通市民又好，你其實眼見到香港嘅運動發展唔係咁比其他城市可能唔算好發達嘅，即係我哋其實一個香港可能商業好發達嘅一個地方，但係點解運動呢個發展好似唔係咁好咧？我就覺得原來睇到蘇華偉嘅故事又好，或者好多運動員嘅成長又好，就覺得其實香港好缺乏咗培育同埋支援呢班運動員，無論係殘障運動員又好，正常嘅運動員，其實佢哋都唔係得到好多嘅培育，同埋可能當佢哋係身為運動員嘅時候，佢哋經濟上高未必可能好完全地支持佢，嗰樣嘢其實好大程度地拖垮咗佢哋嘅發展，即係佢哋可能真係要抽好多時間去打工去揾錢，先可以支持佢嘅做運動員呢個身份。即係我都希望透過呢部電影，即係香港多啲人再關心呢班運動員，關心香港嘅運動員，等到佢多啲支持，或者多啲為佢哋發聲，令到佢哋可以有更好嘅發展。我覺得，即係我睇嗰陣，我覺得，香港做運動員好似香港做電影人咁咯。係啊，都係咁辛苦。我自己都有咁嘅感受嘅，即係我睇佢哋嘅時候，其實香港電影某程度而家可能都算叫做低潮啦，即係大家好艱辛先去開咗一部戲，或者一個 budget 又好細嘅時候，即係我就會好有感受咯，就會覺得呢班運動員就同時間就係佢哋好有理想，佢想做好一件事，但係無奈地個環境唔係咁支持咯。咁蘇華偉即係佢追呢個運動員嘅夢想嗰陣，都有啲好似不切實際咁，但係香港做演員都係好似有少少係好似追夢啊，不切實際咁。你有冇呢個共鳴感喺度咧？都有㗎，其實因為事實上而家好似機會都越嚟越少啊，我會覺得，即係其實我能夠遇到呢個機會，我覺得已經係真係好幸運，好幸運。其實因為我係喺舞台界出身啦，其實劇界仲有好多比我有能力嘅人，比我有 talent 嘅人，但係佢哋冇被發掘出嚟咯。咁所以我都會有共鳴㗎，好似大家都係等一個機會嚟咁樣，就同埋有啲被動啊，即係我好似冇辦法去主動做某一啲嘢，令到有人會揀我啊，有人會俾機會我啊，我係要等咯。咁但係我唯一可以做嘅就係裝備好啲自己咯，呢個係唯一可以做嘅嘢。咁蘇華偉嘅古仔，即係劉德華係有一個好大嘅 role 喺裏邊嘅，即係佢係劉德華嘅 fans， 跟住之後都劉德華做咗經理人啦。咁你哋即係你寫佢嗰陣或者傾咗佢嗰陣，有冇傾過話揾下劉德華即係參與啊、客串啊或者類似咁？其實呢部戲好初期嘅時候，我係有接觸過劉德華，係想揾佢公司去投資呢部電影添。咁當時未去到傾到咁落實嘅時候，其實劉德華已經俾咗好多關於佢眼見到蘇華偉嘅成長啊，或者呢個運動業界嘅一啲事情，佢都俾咗一啲意見，俾咗落佢個劇本裏邊。咁好初期嘅時候，我個劇本直頭有劉德華呢個角色添嘅，但係後尾就可能劉德華先生佢又好致力地幫呢班人嘅時候，佢又唔想太過喺個戲裏邊呈現到呢個事情咯，我覺得咁，所以最終都冇擺落去。但係我覺得透過我認識嘅劉德華，或者我睇啲資料嘅時候，劉德華其實真係無論對蘇華偉，其實佢對
佢唔係 day one 去支持蘇樺偉，其實佢一 day one 係支持緊呢班殘障嘅運動員。即係當年92年嘅時候，佢代表香港去參加一個奧運大使嘅時候，佢接觸到呢班人嘅時候，佢好驚訝地呢班人雖然天生有缺陷，但係佢哋嗰份奮鬥嘅心係好強大嘅。咁自此佢就不斷去用好多方式去支持呢班運動員咯。我聽過係最感動我嘅係佢每一年佢都會鑄造一啲金牌，等佢哋喺殘奧會翻嚟嘅時候，每一個運動員佢哋都會送上一個金牌，即係代表喺佢心目中裏邊，你哋每一個都係我嘅 number one。嗰樣嘢其實好感動我嘅，係咯，即係反而後尾嘅故事電影裏邊嘅創作可能就會少咗劉德華先生嘅一啲意見，但係個精神我覺得永遠都喺裏邊。咁今次呢套電影就即係唔似好多新導演嘅戲，今次係一套合拍片啦。個資金有冇話大咗，或者有冇輕鬆咗對你嚟講？其實都絕對唔輕鬆。其實即係雖然話合拍片，但係呢種類型嘅題材可能喺商業角度上高未算係好普及嘅一套香港商業片或者合拍嘅商業片。咁所以佢資金都唔算係好多。因為相對地，我哋嘅故事係要呈現好多年嘅一個殘奧會嘅一個氣氛出嚟，即係我哋要拍到殘奧比賽嘅一啲場面嘅時候，可能要投放嘅資源係好大嘅，所以其實相對地，其實我哋雖然話合拍片，但係唔係話咁舒服㗎。其實即係我哋要拍嘅年份又有好多啦，因為其實經歷緊講緊蘇樺偉81年出世到個故事08年做終結一個北京奧運會嘅時候，其實牽涉咗嗰個年代感咧，你都要呈現翻嗰樣嘢嘅時候，其實你要用嘅錢都會好多，所以其實有相對地，我唔覺得因為合拍片而令到我所謂舒服咗嘅，係啊，只不過我可以做更多更闊嘅嘢咯，我覺得。咁你都喺行業嗰度都做咗20年啦，都19年度即係唔係咯？唔係話咯。咁但係你見到呢20年香港嘅電影圈有啲咩大改變咧？一定係越嚟越艱辛咗嘅。係，即係其實即使我以前喺演藝學院畢業，就開始出嚟呢一行度，可能當副導演啊，開始慢慢接觸劇本，開始寫劇本啦。整個過程其實嗰時已經係香港電影可能走緊下坡嘅一個感覺㗎，即係雖然後尾有啲可能合拍嘅機會多咗啲大型嘅製作，但係你見到個數量越嚟越少，你都覺得心寒嘅其實。但係你又好中意呢件事嘅時候，唯有嘅就係繼續做好，去等個機會嚟。有機會就拍電影，冇機會就點樣去繼續磨練自己咯，係咯。咁你覺得呢個新導演喺香港電影業去生存有乜嘢需要有啲乜嘢咧？其實我入行成日聽到一句説話，其實呢一行都係鬥長命嘅啫，即係其實你就係唔好放棄咯，繼續捱落去咯。即係可能今次唔係你嘅機會，即係唔好覺得冇下一次你上舞台嘅機會咯。即係就係好似一部電影裏邊，即係輸在起跑線唔緊要，最緊要知道終點喺邊。即係其實可能你呢一刻我哋個環境令到你難行，但係唔好放棄，總會有機會行到出一條路出嚟嘅嘛。阿炳，最後一個問題俾你啊。你今次呢個經驗有改變你點睇演戲呢樣嘢咧？有啊，因為其實我好少接觸鏡頭上面嘅表演啦，即係我始終相信咧同舞台上面嘅表演咧，佢哋應該係源自同一樣嘢嘅，即係演戲就係演戲，但係喺唔同嘅媒介上面咧，即係演技啊嘛，即係我覺得演係一回事，技都係一回事嘅。即係演就可能比較關於你個人修養啊，你點樣睇事物啊，但係技咧就係真係一種技術嚟嘅喎。喺唔同嘅媒介上邊係真係有唔同嘅技術嘅要求咯。咁所以我覺得今次呢個機會都拓展咗我另一個方面嘅技術咯，亦都提醒咗我要繼續去鍛鍊嘅地方。咁之後仲會有電影嘅演出，定係你想專注翻喺舞台嗰度？之後就想貪心啲，就都想兩樣嘢都想繼續做啦。其實
係啊。Okay. Okay, well, that's all we have time for today. Thank you, Abing. Thank you, Jimmy, for talking to us today. And thank you all for watching.